後咧，我就會睇你啲視頻啊，我會聽你啲視頻啊，聽你啲錄屏啊，我覺得你講嘢咧，即係好有原唔係啊，則性問題係咁樣嘅喎，係你冇匿名嘅喎，你怕唔怕？我有冇設置私密㗎？依家冇辦法啦，我啱先一開始我匿名嗰時都連唔到，根本連唔到，佢唔俾我連啊。佢咪所以唔俾你連，依家唯有係咪版本問題啊？你自己唔識啊？有可能啊，因為我真係好少上網㗎咋，我真係你知啦，我咁個年紀啦，咁我真係好中意你，咁我先嚟諗住今日認定都要都要連到你咁樣嘅。嗰個依家順其自然係冇辦法啦咪你嚟㗎？啱先嗰個？順其自然唔係我啊，現時先係我啊，呢個先係我啊。哦，咁啱先嗰個順其自然又係邊個啊？咁係你上嚟分享故事，定係嗰個順其自然分享故事啊？我應該係我話，我已經即係講話我已經想連你哋好耐㗎啦，但係一直都連唔上。哦，咁你咁算啦，我等下先連嗰個順其自然啦。你咩事嘅？係咁樣嘅，小燕姐姐，我咧就因為我嘅女嘅事，所以咧我想今日過嚟睇下，你可唔可以幫下我獻下我阿朗？咩龍啊？咩鬼意思？我聽唔明你咩意思啊？佢打咗一係咪嗰個順其自然？啊！我阿朗咧就係我女婿嚟噶，不過咧喺我哋嗰邊就講話係我阿朗嘅啫。咁因為我女婿咧，佢就想同我個女咧，依家話要離婚喎，咁樣。咁點解離婚咧？你個女出咗軌係咪？冇啊，我女冇出軌噶，但係我女依家佢已經有咗 BB 仔啊嘛，咁我都唔可能話應承佢離婚噶。唔係你本身我女就冇出軌，佢咁冇出軌，點解要離咧？咁佢哋之間本身個感情咁靚咯，咁好咯，係咪？咁佢喺拍拖嘅時候，準備結婚個時候咧，佢就即係我個女婿我阿朗咧，佢就領咗佢家姐個女過嚟養。點解要領咗佢家姐個女過嚟養啊？夾硬過拎過嚟養嘅，咁咧我女嗰時咧我都唔同意嘅，我女亦都唔同意嘅，但係咧佢又係咁樣，但係我女又好中意佢啊嘛，咁我咪應承咗咯嗰時咯。講起咧就一匹布咁長咯，即係。咁長話點算啊，姐姐？咁樣啦，我就詳細同你講一下，大概講一下佢哋之間嗰啲事啦，好唔好？咁佢咧依家咧就當時咧就係因為佢家姐咧，即係佢姐夫咧就同佢家姐鬧咗交之後咧，咁佢家姐唔知點解咧就失手咧就殺咗佢老公喎，即係佢姐夫啦。咁咧本身咧係啊，嗰時咧喺我哋茂名嗰邊地區咧，都呢件事都鬧到好大噶，鬧到好出名噶。不過我都如果係即係入到嚟嘅，知道我哋茂名嗰邊嗰件事，嗰啲朋友仔應該都會知道嘅。過去啲事咧，真係講起又講好煩咯。佢係點樣啊？佢係嘅家姐殺咗佢姐夫係咪？係啊，咁咧當時咧就因為一啲嘢，咁大家就嘈交咧，咁嗰時咧佢家姐咧亦都有咗7個月嘅身紀噶啦，咁唔知點解咧就同佢老公嘈交咧，咁佢老公咧就用腳踢啊嘛，踢佢家姐嘛，咁佢家姐嗰時大出血啊嘛，咁咧就咁樣大出血，然後佢家姐嗰時咧就咩咯，就失手就殺死咗佢姐夫咯，就咁樣咯。但係咧大概嘅到底點樣嘅細節嘅我就唔係好清楚，大概嘅事情咧就係咁樣嘅，所以咧嗰時咧就咁後嚟佢就去到醫院嗰時咧，即係我阿朗嘅家姐同埋姐夫都已經冇得救啦嗰時啦，所以佢個都唔喺度。係啊，去到醫院都已經失血過多啦，都已經救唔翻嚟啦，咪咁樣咯。然後跟住佢姐夫嘅女，即係佢家姐嘅女咧，喺佢姐夫嗰邊嗰啲親戚咧，又唔肯養喎。咁唔肯養嗰時，我女本身咧，我女同我咧就唔係好同意嘅，但係咧咁我個阿朗佢又話，咁我得有個家姐，咁我身為細佬，咁我唔幫佢，邊個幫佢啊？係咪啊？咁係咪？咁後尾抱咗翻嚟養係咪個女仔？係啊，就抱咗個女翻嚟養噶啦。咁後嚟咧，嗰時咧個女咧先3歲嘅咋，啱啱準備讀幼兒園嘅咋，嗰時啱啱讀緊幼兒園嘅咋。咁然之後咧？跟住後嚟咧，咁我阿朗咧佢就咩咯？嗰時我哋冇辦法啦。咁我個女都已經同佢結咗婚啦，係咪？係啱啱結婚定係結咗婚好耐定係點樣啊？嗰時就唔係結咗婚好耐嘅，準備結婚嘅嗰時，即係啱啱結婚嘅嗰時候，應該係啱啱結婚嘅嗰時候。咁後嚟咧，咁我女都係1婚噶嘛。咁我個女嫁咗去嗰邊9年啦，咁佢一直都陀唔上。所以呢個問題咧又一直困擾我哋，咁後嚟我哋亦都冇話講咯。咁阿朗又話抱咗個女翻嚟，咁我哋咪話咩咯，係嘛？咁咪算咯咁樣。咁佢查嚟查去，我女咧又陀唔上，醫生咧亦都唔知睇到幾多。咁冇辦法啦。後嚟去嗰啲
咩迷信嗰度睇，即係聽叫人哋來算下咁咯，睇下死馬當活馬醫咁樣咯，係咪啊？咁冇辦法啦嘛，咁多年啦嘛。嚟我哋嗰邊嗰啲人係咁噶嘛，去到嗰度冇計嘅情況下，咪唯有求人哋過嚟求神拜佛咁樣咯，叫人哋幫睇下迷信啲嘢咯。佢就話咧，我個阿朗嘅家姐嗰個女咧就有少少問題嘅喎，嗰啲八字喎咁樣講。咁一開始嗰時咧，我哋都唔信噶啦，係咪啊？但係真係咁多年都陀唔上，咁你話有乜辦法？我哋咪要求咯，要求阿朗就話，不如咧依家咧就將個女還翻俾嗰邊好唔好？咁樣俾人哋佢哋嗰邊嗰啲親戚養。咁咧我阿朗咧佢又唔肯喎，我女婿佢又唔肯喎，佢話點會九唔搭八咧？咁人哋生咗個女，然之後再陀 BB 7個月，點會九唔搭八呢？你繼續講啊，唔使理佢啦，我聽你講得噶啦。係啊，後嚟就係咁樣啊，後嚟我個女咁佢就覺得咩咯，係咪啊？咁咩都唔肯，呢人又唔肯答應，嗰人又唔肯答應，答應自己咧又嗰時又陀唔上，咁到底係鬧咗咩矛盾嘅啫？其實就係因為嗰個細蚊女咧都漸漸咁樣長大噶嘛，係咪啊？咁依家我個女已經有咗細蚊仔咯，咁佢嗰個妹釘咧，咁佢唔似以前咁細個嘅時候噶嘛，咁佢係咩問題？你直接講啊，係咩問題？佢就同我個女發生咗少少嘅矛盾。點會鬧矛盾呢？細佬哥一般同大人鬧咩矛盾呢？咁有時候呢啲叛逆期一到咗，個女呢個妹仔呢心理呢可能有少少問題。你話俾我知到底咩矛盾？到底咩矛盾得啦？有時候呢，佢就喺我個女個面前掟來掟去咁樣。搞到我女心煩，咁有時我女呢叫佢或者叫佢即係話食下飯啦，或者佢又嫌棄我女做啲飯唔好食呢，或者係話就係咪想送走個小朋友？即係唔係好聽話嗰種咯，就有時呢就特登推下我女咁樣咯。你而家傷人定係想送走個小朋友？你嘅意思係？就係想送走個小朋友，但係呢。我個女婿唔肯，佢就話最後發生咗呢啲事，我女婿依家就話要同我個女離婚。咁你發生咗啲乜嘢事？係送走咗定係點樣？未送走，我哋茂名中醫院嗰度啊。咁到底係咩事？你唔好講邊度醫院，唔係啲人會查你嘅吓，俾人人肉搜索。咁到底係咩事？就係因為咧咁咧，我女咧就唔小心，平時即係平時咧教育嗰個人唔係喺茂名中醫院，喺第二個醫院，唔係你真係好衰嘅，人哋知道你係邊個嚟，你而家冇匿名嘅大佬，你咩事啊？你講乜嘢啊？乜嘢啊？冇嘢啦，冇嘢啦，冇嘢啦，有乜問題啊？冇嘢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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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講啊，你講啊。咁平時我個女咧，佢教個妹仔嘅時候咧。都係用嗰啲撩撩邊啊，嗰啲細竹枝啊，咁樣整下佢嘅啫，又唔係話用力打佢嘅，係咪？咁唔知嗰日點解咧？我個女咧就將個細蚊女將個妹釘按喺嗰個遠嗰個度嗰個木台嗰度，就揾咗一間有啲可能嗰個木板，佢又冇睇到個有釘話。咁咧佢就對住個女個手咧，兩隻手打咧就釘咗落去，所以依家佢木釘咧就釘喺個女個手嗰度，依家個女就仲喺醫院嗰度。咁我第二日去到我女個屋企咧，就睇到咁嘅情況咧，我就都嚇埋噶啦，即時就將個細蚊女送咗去嗰邊。咁我諗我女都係應該因為有咗 BB 仔，心情又唔好。個身體又咁肥大，係咪？我都知瞞唔住啦。做咗呢啲7個月噶啦，做咗呢啲嘢。咁嗰個細蚊釘女咧，又發緊燒，所以個醫生就話叫自然咯。咁冇辦法啦，瞞唔住啦，我咪叫我阿朗翻嚟咯。從東莞嗰度翻咗嚟，話要離婚。你個女婿喺東莞做嘢？
係啊，佢話一翻嚟就話要同我個女離婚啊！佢話點都好，生埋個仔女，生埋個仔落嚟，我就要同你離噶啦，點啊咩咩咁樣。我話你真係，我個女同你都9年感情啦，係咪？依家又有咗 BB，我都唔想佢哋分開噶。咁你想唔想去報警啊？我想問你一句。嗰邊好多人識我噶。你好鳩屎啊！我問你，你係咪好鳩屎啊？你話好多人識你。我幾十歲，我喺嗰邊嗰啲真係可以講話有少少成就噶，不過嗰啲嘢冇講啦。我依家咧就係你有唔有成就啊？你有冇腦嘅你？你有成就，你想唔想喺你哋嗰個圈子嗰度立足啊？你仲好似好鳩屎、好威水先嘅喎。你而家唔關你事，但係你有冇諗過你自己個女係點樣教出嚟嘅咧？係有爺生冇乸教啊，定係點樣咧？佢咁樣嘅行為？唔係喎，我女佢雖然係講話佢係無意嘅，小燕姐姐即係講話咧，我依家都講話佢係錯咗啦。我話阿女咧係錯咗噶啦，但係咧佢唔係有意噶嘛，係咪啊？嗱，我同你講，咁我問你啦，佢有冇意都好，你個女應該係心理有問題嘅。係啊，我依家都有少少懷疑佢可能喺刑前呢個反應真係太大啦，真係。你孕前太大都好，如果做媽媽嘅佢有咁樣嘅心嘅，佢就唔配做媽媽。咁又唔係咁講嘅喎，家人們係咪啊？咁每個人都有缺點噶嘛，而且我女以前都好正常噶嘛，咁個妹釘有時又抄下佢，又擁下佢咁樣，有時又整下佢又唔聽話。嗱，我同你講，我啱先聽你話有竹仔啊、fit 啊點樣之類嘅，我同你講，咁你個女呢，肯定係一直同個女仔相處唔好嘅。咁相處唔好嘅同時，咁如果你個女繼續係咁樣嘅，你個女都會有病嘅。我同你講，你個女壓抑咗咁多年，係咪？肯定冇可能話似親生女咁乜嘢噶嘛，大家都明白噶啦。只不過即係講話佢喺呢個角色當中，佢已經做得好好噶啦。只不過即係講話咧，佢要忍，有時真係佢可能依家懷咗孕咁，佢忍唔到啦嘛。嗱，我同你講，你咁樣啦，你呢件事咧，你啱先咧，你冇匿名嘅，你就好容易俾人查嘅。仲有咧，我話俾你知，你唔好話人哋查唔查你咧都算數，因為你自己話你自己都幾鳩屎。唔好，我即使鳩屎都好，我唔會去做嗰啲咩唔啱嘅嘢嘅。唔啱嘅嘢問題係你而家覺得咧，你個女有冇問題？係，我覺得冇，唔係，我依家冇係話。你啱先話覺得冇問題，有定係冇？真係話咧，佢可能依家因為喺孕期，所以咧佢嘅心理咧，可能確實冇之前嗰啲承受能力咁高。我希望佢能夠同個妹釘一齊去睇咗乜嘢嘅心理。睇心理醫生係咪？兩個睇心理醫生係咪？係啦，我希望佢能夠真正能夠唔好。我個阿朗冇到佢咁快乜嘢先，係咪？你最起碼俾個機會人哋，係咪啊？咁小妍姐姐，大家都唔係聖人，係咪？我希望你能夠去分析呢一個時期嘅情況，同埋平時係唔同嘅。你話個女個妹釘，如果喺呢度已經住咗10幾年啦，係嘛？你如果真係太過分嘅話，佢肯定唔會咁乜嘢嘅，唔會話住到咁耐，佢都仲乜嘢嘅，係咪？佢依家有叛逆期。所以我希望我嘅女婿，但係問題佢3歲嘅老豆老母就死咗噶咯喎，佢12歲佢8年噶咯喎，你8年你相處得唔好，即係點講呢？小朋友係一張白紙嚟嘅，佢冇理由一直咧對你嗰個女對你個女咁抗拒嘅，姐姐。89年，係。畢竟佢依家都係有咗自己個 BB，咁你人都唔係聖人嚟噶嘛，咁你可唔可以俾個機會咧？係咪啊？小妍姐姐，你幫下我嘛？呢個硬鳩咗話咧，抑鬱，咁抑鬱會唔會係有呢啲咁樣嘅行為嘅咧？咁我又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你哋願唔願意咧？俾個機會呢個姐姐個女，或者約呢個姐姐嘅女婿上嚟一齊傾傾咧？我就希望係咁樣咯，人哋都講話衝動係魔鬼啦，咁你依家又懷咗孕，你就話點都話要同佢乜嘢咁樣，係咪啊？咁人無聖人，係咪啊？我都每個人都有自己嘅本能，佢可能覺得會唔會咁？你認為你個女都係錯嘅係咪？我都同我女講，我話女你係有錯噶啦，但係咧你依家咧要
睇下你有可唔可以攞出啲態度過嚟。但係咧，我個女婿咧，佢就要將佢趕咗翻我嗰度，又唔肯俾機會佢喎，又乜都唔肯傾喎，所以我依家嚟求助你就係、我媽媽都瞓唔着啊！呢排小賢姐姐，你知唔知啊？我作為個媽媽，趕咗佢翻去，你作為佢媽媽，你應該叫佢檢討係咪？我有叫我個女檢討噶啦，但係依家如果真係要咁樣分開嘅話，咁我女到時生咗個 BB 仔出嚟，又係一個單親家庭，哎呀，你話點算啊？你咁樣啦，好唔好啊？直播間嘅朋友仔，可唔可以咁樣呢？你約個時間，呢，你睇下可唔可以聽朝朝頭早呢？你約你個女婿上嚟啊，或者你回關我你叫時燕兒係咪啊？燕時兒係燕時兒定係時燕兒啊？燕時兒，燕時兒，燕時兒係咪？係燕子嘅燕，時間嘅時，兒咧就係兒摸後頭菇。你咁樣好唔好，姐姐？你咁樣好唔好？你回關我，然之後我再約埋你個女婿。你睇下你個女婿幾時得？你而家得都得嘅，你而家回關我啊！好，我依家回關你。好啊，我關注咗你啦，咁咧就你諗啦，阿小賢姐姐係咪拍拖拍咗3年，結婚結咗9年，係咪啊？咁依家好唔容易，依家好不容易咁樣有咗啦。我唔希望佢哋咁好嘅感情，就係因為個妹釘嗰啲反盤嘅時間依家，所以我希望佢能夠拖一拖先，到冷靜落嚟之後先。係咪啊？咁你到時我想問下你咧，你當時係點樣？佢應該係破傷風啊！你個老公唔係你個女婿個妹夫係點樣去整隻手整到咁樣嘅？係點樣？我問清楚先。即係佢係破傷風，肯定係破傷風噶啦。佢已經打咗破傷風噶啦，喺醫院嗰度。佢點樣？我女咧就即係你嘅意思係問我佢依家喺醫院嘅情況係嘛？佢唔小心揩親隻手定係點樣嘅？唔係，當時咧我女咧就嬲，就俾佢激氣，俾個妹釘激氣。咁咧我女咧有咗型有咗生幾啊嘛，咁佢脾氣又有啲暴躁啦。咁咧俾佢激氣咗之後咧，佢就諗住攞塊木板嚟打佢噶嘛，打佢個手噶嘛，係咪啊？點知佢將佢個手就放喺個嗰個台面嗰度，就攞個木板攀落去，一攀落去咧，佢又冇睇到個木板嗰度咧有個釘嘅，有幾口釘嘅，咁佢咪個釘咪釘喺個妹釘嗰隻手嗰度咯。釘幾多？釘一隻定係釘兩隻？釘咗2隻窿。釘兩隻，釘咗一隻手定係2隻手釘住晒？2隻手指窿，2隻手指都釘咗窿，2隻手掌都有窿係咪？係，2隻手指，2隻手指窿，即係呢度釘啦，呢度釘咗，呢度釘咗。係。咁係故意嘅，姐姐唔係無意嘅，係故意嘅。如果咁樣嘅，唔係喎，真係佢一開始佢唔知道嗰隻板嗰度有釘嘅。你點會唔知咧？唔知咧，嗰個釘咁長，如果唔係嘅話，佢點會釘窿釘穿隻手啊？佢一開始佢冇睇到個木板有釘嘛，佢大力拍落去嘛，佢本身諗住講話攞個木板仔拍落女嘅咋，我同你講，我啱先我問你，你係一嚿板咁樣釘落去，我問你2隻1隻，但係你話你2隻手嘅，你肯定係有意嘅，你個女。咁你有時你教訓仔女嗰時，你咪將佢雙手放喺台面嗰度，想打佢嘅教訓佢。你好啊，曾家姑娘。你好啊。你係茂名噶，你做乜嘢啊，曾家姑娘？我想講下佢係呢塊木板上有釘，之後佢攞呢塊木板去打嗰個細路仔嘅手，嗰個細路仔嘅手放到喺嗰個台上邊，之後佢攞塊木板一打落去，咁佢木板上有釘啊嘛，咁佢咪就釘咗嗰塊木板咪釘住佢個手嚟咯。咁你有咩？你有2隻手都係啊？咁你係咪故意啊？咁樣？佢係釘到一邊手，係一邊手嘅2個手指釘咗，唔係話2個手。唔係咪2邊手都釘咗，係釘咗一邊手。你釘咗幾多邊啊？一
邊手嘅兩個手指，係一邊手嘅兩個手指，係兩個手指，一邊手嘅兩個手指，係啦，手指，佢唔係係啦，手指係啦，手指冇係啦，就係嗰度，手指係，咁佢就釘得好深，因為嗰啲手指咧，佢容易釘入去嘛，佢釘得好深，咁咧就依家喺嗰邊已經打咗破傷風，仲喺嗰度，但係咧佢嗰個我個阿朗咧，佢就嘈嚟嘈去都話係乜嘢啊？我同你講，你個女，即係你聽得明佢講乜嘢嘅？你茂名個係咪啊？曾家姑娘？係，我係聽佢所講嘅一切，我都聽得好明白。因為我淨係聽得明，我以為佢兩隻手板釘咗落兩隻手板嗰度。唔係，佢係攞一塊木板，嗰塊木板上面有釘，之後嗰個細路仔嘅手咧就放到喺個台面嗰度，咁佢就攞嗰塊木板拍落去，一打落去，咁嗰個木釘就釘住喺佢個手啦，明冇？哦，聽得明啦，咁咪好痛咯。係咯，咁嗰啲釘都釘到喺手指嗰度啦，肯定我唔係廣東，我都聽得明佢講嘢，但係我唔係好明佢啲茂名話話釘邊啊，釘乜鬼，我就唔係好明佢講乜鬼嘅啫。嗰個姐姐，你個女真係唔應該為最犀利你直播間嗰啲人，最叻你直播間嗰啲人話我唔聽得明嘅，你有幾多人聽得明嘅？如果唔係你茂名嘅，最犀利你直播間嗰啲人啊，最犀利呢個直播間嗰啲人。咁唔好意思咯，因為我真係我哋喺農村呢度，真係只能夠話。能夠講呢啲話噶啦，係咪啊，小妍姐姐？我唔係講你啊，嗰啲人話我聽唔得明，我係聽唔明啊，因為佢話兩隻手指啊嘛，我以為釘兩邊啊嘛。冇，即係兩隻手指，只係釘咗兩隻手指，即係佢冇係。嗰啲直播間嗰啲人係都話我聽唔明啊，鳩屎生晒，有好多人咧就話鳩柒我啦。你個女咁樣做好殘忍嘅，姐姐你知道嘛？佢真係唔係有意噶，朋友仔，我真係希望你哋呢啲點解會唔係有意咧？一個細路仔咁樣，你點落得手嘅咧？咁刑期當中嘅脾氣肯定係冇同我哋平時呢啲心態你要明白，你咁耐結婚9年，你都冇陀得上，然之後依家攞咗呢個女仔翻嚟養，你先陀得上，可能就係佢帶嚟俾你嘅女。呢個倒數第一咪嘅你好啊！咁多年啦，咁佢3歲嗰時就嚟咗啦，係咪啊？咁都咁多年啦，你話係佢帶嚟嘅，我就唔信咯喎。嗱，姐姐你到底有冇心去傾嘅？你而家你越講咧，你就好似越縱容你個女咁樣嘅喎。冇，我有心傾，大家冇，我真係有心傾嘅，但係我即係講係事實啫。但係依家即係講話，邊個都唔知係咪佢帶嚟嘅，定係話係佢啊？唔好講嗰隻字嗬，即係之前咧，我哋新米新嗰時候就講嗰隻字，話佢係乜嘢噶？我女嘅係嘛？啊，其中有一個字你哋應該明白噶啦，係嘛？黑白嘅係嘛？所以咧嗰啲嘢咧，大家都唔知到底係邊個問題。但係依家我真係想咧，但係你女咧做咗呢啲行為咧，就係你個女有問題。倒數第一咪嘅，你講下嘢。Hello。喂，你講嘢啊！倒數第一咪，你講唔講嘢噶？倒數第一咪。嗱，阿姐姐，我而家回關咗你嘅，你發咗個信息俾你，你係咪叫時燕兒啊？燕時兒啊？係啦，燕時兒。你等等我先啊！我啱先有關注你噶啦。你咁樣好唔好？嗱，直播間嘅朋友仔，我咁樣好唔好？阿姐姐，因為我咧，我今晚我唔開播嘅，因為我今晚要陪我阿媽，因為我過2日就出差啦。我聽朝嘅朝頭早我連你可以我可以嘗試下幫你打電話約你個女婿上嚟，好唔好？好多謝你先。得唔得？好。得。即係我了解下齋你咁講，我又聽聽你個女婿係點樣講嘅。好 ，OK， 好啊，放我落嚟啊！嗱，阿曾姑娘，你嘅曾家。